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陳國斌 Leslie 啊。今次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點樣用一隻易潔鑊，令到我哋日常生活食得更加健康。好多人都知啦，營養師咧經常喺唔同嘅頻道啦，同大家咧分享一啲咧生活營養嘅小 tips 嘅。同時間咧，我亦都好中意煮嘢食喎，所以除咗啲營養嘅知識問題之外咧，亦都好多朋友會問，究竟營養師你喺屋企係會用啲咩煲啊，又或者係鑊啊，去到烹調菜式嘅呢？營養師屋企咧，當然就有好多沙煲罌罉啦。不過咧，以我個人嘅意見嚟睇咧，咁多煲同埋咁多鑊咧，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就係屋企一定要有一隻比較新淨嘅易潔鑊啊。咁樣咧就可以令到我哋飲食咧有更加多嘅變化，間接咧令到我哋食得更加健康添㗎。喺較早之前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咗啦，點樣喺日常嘅飲食當中咧攝取更加多嘅維他命 D 嘅。不過咧，要攝取足夠嘅維他命 D， 好多時咧都要靠我哋食一啲高脂嘅魚類啊。但係魚咧就唔係個個都中意食嘅。就算你幾咁中意食魚咧，日日蒸魚你都會覺得好悶啦。所以營養師咧間唔中咧都會煎下魚咁樣嘅。今次喺呢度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兩個咧煎魚嘅方法，同埋咧點樣可以令到你屋企隻易潔鑊更加襟用啦。剛剛我就提到啦，喺屋企裏面咧最緊要有一隻咧比較新淨嘅易潔鑊。不過咧，一隻新淨嘅易潔鑊就唔代表係一隻新嘅易潔鑊嘅，因為有啲人咧真係可以咧隻易潔鑊用好耐啊，個塗層仍然可以 keep 得好好嘅。亦都有啲朋友咧買一隻易潔鑊翻去，唔使幾個禮拜咧，基本上個塗層就已經係甩晒、花晒咁樣樣啦。嗱，雖然咧本地嘅消委會咧早前咧就本地出售嘅一啲易潔鑊啦，進行咗一系列嘅安全評估嘅檢測啊，當中就發現咧喺市面上買到嘅易潔鑊咧，佢哋所釋出嘅 POFA 啦、POFS 同埋咧金屬嘅釋放量咧，都完全係咧低過德國聯邦安全評估嘅安全上限嘅。嗱，但係咧最好我哋都係錫住咁樣用我哋隻易潔鑊啦，避免係刮花或者磨損佢嘅塗層啦，從而咧係增加咗我哋咧攝入一啲金屬啦，又或者微塑膠化學物嘅風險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隻易潔鑊已經刮花晒咧，已經磨損晒嘅話，就算你個人啊唔怕話進食咗一啲咧不必要嘅化學物嘅風險咧，其實你隻易潔鑊已經做唔到煎魚唔黐底嘅效果啦。至於點樣可以保持隻易潔鑊嘅塗層咧係完好無損咧？喺烹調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有兩個秘訣嘅。第一個秘訣就係烹煮嘅時候要有耐性啦。第二個秘訣咧就係喺清洗嘅時候要有耐性啦。究竟點樣先至叫烹調嘅時候有耐性呢？今次咧我哋就試下咧係煎一塊三文魚嚟示範一下點樣叫做有耐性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可以咧加少少鹽啦，醃下個三文魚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塊魚咧放落去個鑊裡面煎啦。但係我哋就要諗啦，究竟係加油先啦，抑或開火先啦，抑或放塊魚落去先呢？新加坡嘅 Singapore Food Agency 咧就建議我哋啦，如果用易潔鑊煮食咧，最好就係先開中火，而唔好開大火。嗱，同時間咧，亦都唔好燒一隻白鑊喎，因為過熱嘅鑊面咧就會釋出多樣嘅化學分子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翻少少油落去，再放翻我哋嘅三文魚扒上去啊！好多人咧都好唔慣嘅，就係咧放咗食物落去，聽唔到喳喳聲，完全冇鑊氣，咁點樣煎香我哋嘅魚扒呢？其實我哋講嘅有耐性咧，就係話當我哋嗰啲魚咧放咗落個鑊裏面，我哋先至慢慢將個火咧調校翻比較高嘅火力，咁樣我哋就避免咗咧一開始嘅時候用好大火咧去燒一隻白鑊，同時間咧破壞咗我哋呢一個易潔鑊嘅塗層啦。嗱，慢慢咧我哋會聽到咧一啲比較熟悉嘅吱吱聲，我哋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塊三文魚扒咧反一反啦。嗱，呢邊咧我哋都可以反一反啦。如果你真係太大火去煎嚿魚嘅話咧，其實好快咧嚿三文魚就會流失咗好多嘅脂肪啦，令到我哋咧本來好豐富奧米加3脂肪酸嘅一嚿三文魚咧，營養就大打折扣啦。我哋喺呢個時候就可以加翻少少嘅熱水落去咯噃。
就可以加翻個蓋，等嗰個魚咧慢慢喺裡面焗熟嘅。我哋就聽到嗰啲水氣嘅聲音開始變細啦。咁我哋可以反過嚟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其實咧同樣可以做到咧一個焦香嘅效果，但係整個鑊喺加熱嘅過程當中咧就冇話一啲過度加熱嘅狀況出現。咁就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喺烹調嘅過程當中啦，盡量保持隻鑊咧都喺中火至到咧係高中火之間啦，唔好俾佢太熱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幫助我哋咧係保護我哋隻易潔鑊啦。嗱，或者喺煎嘅過程當中，我哋亦都可以咧將個魚咧係將佢推開一邊啦，咁啊令到佢咧可以吸取到咧鑊面唔同位置嘅呢個熱力。例如煎三文魚咧，我哋亦都唔想咧係真係煎到佢完全乾晒，否則嚟講咧，因為肌肉嘅呢個收縮啦，導致到咧嗰啲咁嘅脂肪會流失，形成咗咧好大嘅油煙。結果咧，你想食一嚿三文魚係攝取佢嘅脂肪酸，最尾呢啲脂肪酸咧，其實就成為咗你屋企啊或者廚房裏面嘅油煙啦。其實咧，整個煎煮嘅過程咧，都大概係4-5分鐘左右嘅啫，我哋就已經可以咧將呢塊三文魚咧係上碟啦。嗱，三文魚咧就有得食啦，不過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需要第二個耐性啦。我哋咧要切忌咧，將一隻煎到好熱嘅易潔鑊咧，即刻攞去清洗。嗱，咁樣做咧就會令到呢個塗層嘅表面咧快速降溫，同時間咧破壞咗個塗層嘅穩定性嘅。嗱，我哋要等個易潔鑊嘅表面咧係完全咧凍咗之後，我哋先至攞去咧進行清洗嘅。如果你屋企咧得一隻易潔鑊，但係咧又有好多人食飯啦，同一餐裡面咧要煮好多個餸，你隻鑊咧就會經歷咗咧好快咁樣加熱，好快咁樣冷卻，好快咁樣加熱同好快咁樣冷卻嘅一個惡性循環啊！咁你隻易潔鑊咧就冇咁襟用㗎啦。嗱，到洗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咧最緊要咧，亦都係用翻一個咧係冇磨砂面嘅一個海綿啦，用翻暖水又或者就咁清水咧。慢慢咁樣去清洗我哋易潔鑊嘅表面就可以啦。因為本身咧易潔鑊嘅塗層咧，亦都係做咗個易潔嘅效果啦。即使我哋冇用到啲咩洗潔精嘅話咧，其實你見到個表面咧都係非常之乾爽嘅。嗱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咧用廚紙將個鑊面咧抹翻乾淨佢啦。至於咧煎比較厚身嘅魚咧，其實做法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嗱，喺呢度今次我哋就買到咧一條相當之厚肉嘅金馬頭啊！轉個頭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呢條馬頭魚咧真係好靚。我哋同樣咧都係一樣做法，加少少鹽落去，醃咗佢，然之後我哋係凍鑊加油，跟住我哋就開火啦。隻鑊唔使等到佢熱晒，我哋先放條魚落去嘅。之後我哋就需要咧有啲耐性，等下去幾時咧有嗰啲吱吱聲出嚟啦。開始咧，當我哋聽到啲吱吱聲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啦側邊嗰啲水分咧已經慢慢係蒸發出嚟，即係代表隻鑊咧本身已經夠熱咯噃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需要多少少嘅耐性，等佢煎封咗一面之後，我哋先至將佢咧反翻過嚟。嗱，咁因為呢條魚咧比較厚身啦，我哋咧大概煎佢3分鐘左右啦，我哋先將佢咧反過去另一面啦。咁啊，魚嘅上半身咧都一樣啦。咁啊，同樣地咧，我哋都可以咧加翻少少熱水落去，跟住咧加蓋將條魚咧焗熟去啦。嗱，到咗時間差唔多啦，大概係5分鐘左右啦。我哋見咧嗰啲嘅水蒸氣咧就慢慢蒸發晒啦。嗱，將條魚咧好小心咁樣反翻過嚟，你就見到咧佢有一個咧比較焦香嘅另外一面啦。嗱，咁另外一面咧，我哋就保留翻佢嘅原狀咧，然之後我哋就上碟啦。
嗱，咁魚咧我哋就煎香咗啦。另外我哋喺呢邊咧趁隻鑊熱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加翻一啲咧去咗皮嘅車厘茄落去，慢慢較翻大個火。之後我哋可以加翻適量嘅煮食油啦，同埋少少蒜蓉落去。咧將嗰啲番茄咧，將佢撈勻去。之後我哋繼續較翻中火啦，加翻個蓋落去，將我哋啲番茄咧焗腍去。嗱，等到我哋個番茄咧軟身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打開蓋，加翻呢一個我哋事先調咗嘅番茄醬汁落去啦。我哋可以咧將啲番茄咧略略壓佢。咁咧煮到個醬汁嘅稀結程度咧差唔多啦，我哋就可以咧加翻少少黑胡椒落去。咁咧另外我哋可以加少少綠色啦，有啲羅勒葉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個醬汁咧熄火淋翻喺我哋條魚上邊啦。嗱，雖然我哋咧就冇好大火咁樣煎條魚啦，但係我哋仍然睇到咧，我哋個魚皮咧保持完整之餘咧，亦都有一定嘅甘香程度嘅。嗱，見到咁靚嘅番茄煮魚，大家睇到之後會唔會都想試下食呢？嗱，我個人咧就唔係太中意咧將條魚咧煎到佢好乾啊、好硬啊，啲皮咧就脆晒咁樣樣。嗱，食落去係香口嘅，不過咧就會令到我條魚咧裡面嘅一啲健康脂肪酸完全流失啦。嗱，要知道我哋想食魚咧，都係想吸收一啲不飽和嘅脂肪酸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將條魚咧煎到佢又乾又硬嘅話咧，咁樣做法咧就會失去咗我哋原本食魚嘅健康原意啦。同時間啊，我哋亦都係咧將條魚煎到佢太乾嘅話，就會失去咗魚本身嘅鮮味啦。你隻鑊啊，亦都會啊，因為咧高溫嘅烹調咧，令到佢冇咁襟用嘅，結果就係一舉兩失啊！嗱，今次咧我哋就教咗大家咧點樣用隻易潔鑊咧，令到我哋可以咧食魚食得健康一啲啦。不過我相信大家都有好多咧用易潔鑊嘅豐富經驗嘅，大家不妨咧喺下邊留言同我哋分享返你自己用易潔鑊嘅心得啊！